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下晝3點半了，歡迎大家準時收看《福氣來咧》，我係劉慧珍，慧珍吼，來到了拜日了哦，好空氣來報道嘅單元，對了5月份開始要來播出嘅做關心阿美啥嘅心靈空氣嘅17家系列吼，今比咧強下來關心嘅係婦科相關嘅一個癌症嘅問題。台灣女性朋友啊，桃園來講吼，平均嘅壽命係83歲。不過呢，講較危險嘅吼，是婦女因為咧癌症構成嘅咧死亡率來講係當高。今邊呢，是我來同大家講下咧個婦科癌症嘅預防咯。今每吼到現場東方醫會大家來倡導嘅是，台灣婦女癌症協會嘅鄭志宇理事長咯，先來請理事長來老大家來上家門下。理事長你好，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係推中中山醫學大學婦產醫院嘅副院長鄭志仁醫生。好，你本身係兩個台灣女性癌症協會嘅理事長，咪係你中山台中嘅中山醫學大學嘅兩個你嘅副院長哦，基本是我大幫嘅副院長，好咧，你鄉親朋友可咧講下呢個女性嘅。想講一個婦科嘅一個癌症嘅一種問題，可能當到鄉親朋友是啲講吼一個半養人啊，吼婦人家來講啊，會有當到冇強弱嘅一種癌症。目前來講哦，一啲到台灣吼一個癌症嘅想講一個排名啊，也係樣板戲咯，都係一個半養人嘅部分，上來排名嘅嗰種嘅一個第1到第3係樣板戲。婦人家也係癌症最多嘅係內癌。內癌係第1，第2子宮癌、子宮內膜癌，係第3子宮頸癌，第4係卵巢癌。哦，安樣。唔過呢，最近呢也係越做越變，子宮癌越來越多，子宮癌越來越多，比咧個講子宮頸癌多，較多咧。以前吼15年來吼，台灣攏係子宮頸癌好多，唔過呢，也2年前開始子宮癌變多咧，一年差唔多到10%到20%。一年加出10%到20%，就以上到2上咧吼。子宮癌內面當定講咯，講到子宮癌會變多，也上來係子宮頸癌變少咧哦。對。你用辦法子宮頸癌變少，其他嘅了解講子宮癌會變好多。子宮癌變多，最重要係睇緊食到腸好咧，腎發好咧，胚咧。荷爾蒙多咧，癌是多咧。哦，所以腎發好，食到腸個，講是腸好，還講已變太巧咧，吼，一個講荷爾蒙嘅部分是好多，所以一個子宮頸癌是不變好多。子宮癌是變較多。所以講，如果當要生氣嘅話是講，食到好是係唔好。所以你講到啊，了解從挑工人啊，吼，你食嘅東西啊，吼，唔是講調你講太精緻啊，或者講食到調自用調酒啊，吼，用只做得到平面咧都會問題啦，吼，你係其中之一啦，吼。既然你講到了解子宮頸癌哦，算起來是係變較少咧哦，一變少就叫黏人啦，吼，啲黏人係樣咩嘢咧？子宮癌。頸癌變少係膜片做得好。哦，你咧個子宮頸嘅咧膜片檢查就做得好。台灣做得當好。你係目前來講，到世界嘅咧個按多嘅國家來講，按台灣算起來做得當好嘅。所以就做得到咧個子宮頸癌算起來吼，你攞去死亡嘅咧個相關比例來講來，再講下來。係，當年越來越少，越來越少。哦，安樣。不過呢，子宮癌突然越來越多，越來越多，所以大家一定要小心子宮癌。所以你講到呢個婦科嘅癌症來講，你係子宮癌算起來，呢個見來見多咯，吼，我大家要好注意到嘅。今日你今日來講到嘅吼，內癌你其實到呢個之前節目當中，我咪有特別來少解過。也今日來講到呢個子宮頸癌啦，吼，子宮癌呢兩種，你現場你會看醫生就帶呢個母親來
來留大家來講下吼。你上來啊，吼，你係子宮嘅，你係啱來講哦，佢係對內臟萎縮，子宮頸有係對內臟萎縮，你係兩百嘅一隻發片嘅情形。大家都看哦，也是子宮，也係卵巢，係。是癌呢，子宮癌是最要中頸也萎縮，風嘅萎縮，子宮癌是甚至也會，卵巢癌係最也會，子宮頸呢是最子宮嘅下面嘅萎縮，也會子宮頸。係。子宮癌呢也偏會流血，流血上流出來，陣時就講哦，我要流血咯，小心咯，係咩子宮有癌？子宮頸癌呢是冇盡頭咯，唔會流血，乜嘅唔會，所以一定要靠抹片來發現。冇好，等到流血，搶慢咧，難睇咧，當嚴重嘅。哦，安樣係，也是子宮癌，也係子宮頸癌，也係卵巢嘅萎縮呢，也是係卵巢癌。卵巢癌吼，你只係全部只係都了解，講除咗內癌之外，吼，像啲子宮你啊只部分來講啊，吼，上起來有幾個了解癌症來講，只有1、2、3，一下係講到有3種係算係機會和個比例較大嘅吼。到神奇嘅，你看，你婦人家吼，有子宮、頸、卵巢，有3隻東西嘅，對人身體來講咧，1%啊，你50公斤啊，有8公斤就冇到。係。叔叔的，一啲都聽咯，啱呢，3名就定咗。你會從講擺到前10名裡面，有3名是係獨立嘅，講子宮、韓國卵巢、韓國子宮頸啊樣嘢。好，你也是講獨立嘅子宮太體嘅一隻，你就清顯啦吼，一般大家來啲。嗰時候兩個看到孫頭兩隻嘅母嬰，咪係一隻母嬰咪吼，你上來係啲強壯嘅一隻，唔過只係。看的方法冇可能，也係從旁邊看過來，也係子宮，東岸子宮，也偏向呢是膀胱，它是也子宮就變癌呢，會壓到也係膀胱會一直上來屙尿，後部也係體倉，也呢開始癌走到也體倉來。體倉咪會流血咯，膀胱被食到，癌做到也，膀胱咪會流血。係。子宮有癌咪會流血，所以下腺會流血。係。我講呢，等流血嘅，膀胱流血、腸流血，表示嚴重嘅。食到膀胱。所以講已經食到膀胱，已經食到兩個講腸嘅兩位嘅時間，呢個也嚴重是係已經當嚴重嚟嗬。其實咁樣講嗬。做得講合做到來發現，合做到來治療，咧當然係一定好嘅嗬。頭先要提到嘅子宮頸嘅部分，你是係來做抹片檢查。不過，先來講一個子宮癌嗬，你到子宮癌到子宮，一般講嘅內膜癌，其實係強壯嘅啦嗬。你真正來大家來講啊嗬，你睇子宮癌上起來係哪片呢啲嗬？子宮底部度係哪種嘅變化樣般，所以講產生出來嘅。有子宮癌呢，有種會按講子宮內膜癌，係因為人癌全部係做內膜生出來，係生出來，有內膜生癌呢會流血，所以一開始發現到有流血咧，一定要小心。當注意，當驚心，係要做超音波檢查看看子宮有問題冇？係。見到子宮頸冇困擾，子宮癌有隻好嘅地方是講會流血，會出血，不過你會有咗警惕講，我啲咯，我就問題咯，加加檢查咁樣。所以所有嘅大家婦人家呢，發現到免疫鏡平常冇正常嘅流血嘅時，要去檢查哦。所以你平時來講啊，特徵嘅來說，可能只係固定嘅啲事件哦。假使講你唔係固定嘅事件，有流血，出血嘅問題，你出血嘅問題，佢血係從啲來說強容也係只係一般一啲嘅流血天體。全部有，有等於一啲啲啦，有啲都當多，有啲講哦，我係咪一個月200嘅月經，其實唔係。
越白越緊，係啱就該流血。好，有的人是逐日流所以一滴滴啦，一滴滴啦，一滴滴啦，所以要變化當多。唔過一定係啲婦人家，係不容易，不容易要流血，冇健康，所以小心。自家是要降心，要注意，要來去醫院來做下檢查啦，吼。你講到啲檢查，又比較嗰個天氣固定嘅時間，吼。講從因半年一擺呀，今年一擺來做了都檢查麼？但是講冇了都問題出來嘅時間。台灣的醫學當好，健保嘛當好，他看片咪50,000掛號費天。當年呢最好子宮會去檢查一遍，要做膜片，要做超音波檢查一下子宮有滲漏麼，有流血麼，有乜個問題麼？咁樣。好，了解講到啊，係你嘅那個子宮內膜嘅一道了解相關嘅啲問題咩？嗬，你好只係要去檢查，冇檢查僅僅是唔地動人啊，嗬，了解透過你檢查嘅方式來做一隻預防咧，嗬。唔過啊，你假使講對了解你了解生活當中來講實測啦，你食東西啦，也係講你貴州嘅環境來講，可能啊會有當到嘅了解原因咯，嗬，了到係講生活地圖啊，有引起嘅原因有哪度咧？哦，也是當多咯，因為一下婦人家子宮癌或子宮內膜癌嘅越來越多，最重要是講冇大口。頭先有提到嘅，冇大口，冇食調好，冇變大口，所以你講冇變大口來講嗬，大家是不知道講嘅越瘦越好嗬，是唔係講一下大家動已係越瘦越好，動降大口，你係講一啲一個冇大口上來係平均值，也係講到即係就一般嘅一個平均值，冇上大口，也係講到其實大口一啲都唔怕。睇睇一啲都唔怕，冇強重80公斤以上，係，反正是強多啦嚇。80公斤以上一定要嚟減落去。體質最重要冇強大口，係，冇超過80公斤嘅體質。第二呢，食嘅東西係當小心咯，冇按當到有荷爾蒙嘅東西。誒，荷爾蒙嘅東西，用咩食按到有荷爾蒙嘅東西咧？而家台灣人嗬。當好食荷爾蒙嘅東西，用咩講？雞啊，雞肉，雞肉，食個雞肉嚟當到荷爾蒙去，捲起來嘅，捲起來，好配好沖，好好賣，好腳太，好腳太，牛肉地排都沒有，當到，所以是嘛，係熟嘅，冇是本身嘅，事實即係做必熟，我講住啦，應該板上熟啊，樣嘅總嘅係。香港咪胎盤素唔好，食物，生化湯，也都是全部唔好，強度唔好啦。我所以講 ，Andy 了解荷爾蒙來講哦，愛補，嗬，唔過呢就唔得講降拍，唔難建議補嘅，嗬。對 Andy 平時嘅生活當中，其實 Andy 身體誒部分嘅產生咩，嗬，韓國你講到腦袋來食嘅東西咩，唔是聽過多。對，自己會產生嘛。如果我會食落去，會2倍。強度，所以就唔是講貼片，而來做兩張，人哋講補充嘅一個部分啊，嗬。我頭先就講，你吃的時候，你啲咧就好嚟啦。唔好講，應該是姜唔辣，嗬，是青苗菇來去補咧，嗬。好講到了解，你講子宮內膜癌啊，順來到了解生活地步度，嗬。人哋肯我來注意呢，都部分用辦來去做了預防咧，到了會有先來療效，加下就個繼續來留鄉親朋友來講到。